Yo， 大家好，我係殿下，今日請咗個嘉賓上嚟喎。大家好，我叫 Adam， 我係一個英國人，住咗香港4年半，我係 Cambridge 大學主修語言學嘅。廣東話。咁今日好高興邀請到 Adam 上嚟同我哋分享一下同廣東話有關嘅資訊。作為一個語言學家，你點睇廣東話呢個語言呢？咁我其實呢，我一直都對語言有好大嘅熱情。我喺大學學咗好多嘢，好多關於全世界所有嘅語言呢，嗰啲語言嘅特質啊，有咩特別啊，有咩奇怪啊咁樣呢。跟住我嚟到香港嗰時呢，我就見到廣東話呢個語言，我覺得好得意啦，好多特質。所以呢，我嚟到香港嗰時呢，我就知道廣東話係一個唔可以唔學嘅語言啦。係咯，咁點解你覺得廣東話係一種唔可以唔學嘅語言？有啲咩特質呢，令你覺得佢係咁特別呢？第一呢，我大學嘅時候呢，我寫論文嘅時候呢，係關於現代希臘文同埋古代希臘文嘅唔同。我唔知觀眾會唔會知道，但係100年前希臘文就有啲似廣東話。點解呢？係因為係叫做一個雙層語言。雙層語言呢，就係咩呢？就係英文嘅 diglossia。咁呢個概念呢，就係咩呢？即係你日常起居講嘅語言同埋你寫嘅語言可能唔同。咁大家都知道呢，口語同埋書面語係可以分得好遠。基於我大學嘅經驗呢，嗰陣時學希臘文嘅困難同埋熱情，所以呢，我見到廣東話係咁樣嘅時候呢，就勾起翻我寫論文嘅時候呢，所有嗰啲心情。因為我翻唔到100年前試下學嗰陣時，即係當時嘅希臘文，所以呢，我就可以喺香港呢自己體驗到呢個雙層語言係點樣呢？咁你而家學咗4年半啦，嚟咗香港4年半啦，係你體驗咗啦，咁對廣東話有咩感想呢？首先我想講嘅就係好難，真係好難，即係比起其他我所學過嘅語言就好難。因為廣東話本身係一個口語嚟㗎，都可以寫低啊，當然。但係我就焗住做翻 BB 咁樣嘅模式去學廣東話呢個語言，即係要聽多啲咧，即係冇得好似日文啊、希臘文啊，即係揭開本書啦，學埋嗰啲字啦。你揭開一本書嘅時候咧，你會撞到乜嘢？我們不是你的乜嘢。所以身為一個初學者嚟講，真係好難啊，好亂咁樣咧，即係會講錯呢啲書面語出嚟咧，俾人笑咁樣啦。其實真係嘅，我都遇過好多學緊廣東話嘅朋友咧，都同我講就話，廣東話其中一個最難學咧，就係書面語同埋口語真係分開嘅。冇錯，佢好難可以喺一個唔喺香港嘅地方，或者一個唔係講緊廣東話嘅地方，學得咁正宗嘅廣東話。冇錯，係啊。咁啊，有時咧聽收音機嘅時候咧，都會聽嗰啲人係會用翻書面語啦。所以我企喺度咧，我唔知我可唔可以用呢啲睇嘅字，定係唔可以用咧？好疑惑啦。有時佢係特登會讀啲文章出嚟，冇錯。但係你嘅角度，佢係都係講出嚟，你唔會分辨到佢係書面定口語啊嘛。我有啲外國嘅朋友，佢有學過廣東話嘅，咁佢講咧，其實都講得相當之流利嘅，但係咧，佢對於睇、對於寫咧嚟講係仲係覺得係好難，好難掌握唔到嗰個巧妙。我知道你咧，其實除咗識講識聽，你識寫仲識睇嘅喎。係。咁你而家學咗咁多中文字啦，你又點睇我哋中文字咧？從一個以英文為母語嘅人嘅角度嚟睇咧，中文字漢字就好似好複雜，就好似點解要用咁多字咧？英文得26個啫，我哋就夠啦。但係咧，你越學中文就會越發現到，其實中文係用呢啲漢字而組成嘅。英文有好多字，你就分析唔到咧，即係唔知入邊嗰啲字係咩意思啊，咁樣咧，你就要咁背啫。死記硬背咁樣啫。譬如 helicopter 呢個字，你去分析嘅時候，你要就咁背啫。係。如果你識希臘文，你會知道 helico 係轉嘅意思啦，同埋 ptero 係翼嘅意思咧。但係咧，普通人咧更加唔會知呢啲嘢啦。反而咧，中文就算你冇聽過嗰個字，你一聽到直升機，你其實可以估到咩意思，係直升機，咁就可以估到啦。係啊，冇錯。係啦，所以我其實覺得你唔識漢字，你可以學到廣東話咧。但係如果你識嘅話咧，
即係成個學習過程就會更加有趣啦，同埋學得咁快。其實一定要投資某一啲時間去學漢字咧，其實唔係一啲時間，係好長嘅時間，但係值得嘅，但係好值得，好值得，呢個係好寶貴嘅投資。好多人都講咧，即係廣東話有9個聲調嘛，一聽到都知嚇人啦。都係。你係點樣克服嘅咧？咁首先咧，我哋要將你嘅9減做6，因為我相信得6個聲調。因為第7、8、9嗰啲係入聲，譬如話咧，不、發、特。係，其實佢個調值係一樣咯。廣東話其實真正咧係9聲6調啦。係冇錯嘅。咁觀眾可能已經知道，但係世界好多語言，但係都唔係好多有呢個聲調嘅概念咧。我哋英國人咧比較習慣係用我哋把聲嘅抑揚咧表達唔同嘅感情，但係中文咧，你講翻呢啲唔同嘅抑揚嘅時候咧，就會唔同嘅意思。即係去到而家我都星期一我先係撈亂啦，所以我約錯人哋喎。大鑊啦！星期一。係啦。好，咁今日首先好多謝 Adam 為我哋帶來一啲廣東話嘅資訊。咁希望咁多位觀眾都學到一啲關於廣東話嘅嘢啦。咁我哋兩個希望咧後會有期啦。所以咧，如果觀眾咧你有啲咩係想睇啦，或者想聽啦，你喺 comments 嗰度咧寫俾我哋睇啦。因為我哋兩個都喺香港咧，咁我哋可以出街咧去睇下唔同嘅嘢啦，譬如街坊啦，或者探索一下廣東話不為人知嘅地方啦。中意呢個影片嘅話，記得俾個讚同埋分享出去俾多啲朋友睇喎。唔記得訂閱殿下嘅 channel， 訂閱我哋睇多啲關於廣東話嘅資訊啦。咁我哋今集就先到呢度，我哋下次見。身為一個以英文為有隻烏蠅喎，呢個就可以 keep 嘅。通常呢啲剪係最後啊。係啦，呢塊係最後啦，outtakes 咁樣，嗰隻烏蠅花水我哋叫做。係啦，花絮啦，花絮。首先英文梗係冇聲調啦。又嚟啦，翻嚟啊！また花絮啊！また来る。また来る。来ましたね。やば。Anyway，